好啦，咁到呢一度咧，就到下一 part 啦，即係我哋之前學嘅咧係關於 molecule of element 啊嘛，OK？咁即係兩種同種 element 嘅嘢黐埋一齊。咁但係而家要學嘅就 molecule of compound 啦。咁 compound 嘅意思就係佢係由唔同種類嘅 element 黐埋一齊嘅。咁呢一個就 element， 唔同種類咧呢咧就叫 compound。咁最 typical 例子都當呢個啦 ，hydrogen chloride 咁啦，即係 HCl。咁我哋見我寫晒啲步驟嘅，咁其實我就逐 part 咁樣講啦。咁咧成個 flow 話俾你知發生咩事。例如呢一個 hydrogen chloride，因為你而家啱啱開始學啊嘛，咁有時透過啲名咧，你未必知道究竟佢裏邊包含咗啲咩 element 嘅，咁所以我就俾咗你先啦。佢裏邊咧係有啲 element， 咁一定有兩種或以上噶啦。咁例如呢一個 element 咧係hydrogen H 啦，另一種 element 咧係 chloride。即係 Cl 啦，咁你第二部分咧，你知道有咩 element 之後咧，就要寫翻佢哋嗰個 electron arrangement 係乜嘢 ，OK？ 提自己，咁你寫埋啦，咁跟住咧就可以畫個 diagram 出嚟啦，好似之前咁樣。咁只不過今次咧，我只不過係將另一個咧轉做另一個 element 噶嘛 ，OK？咁但係要做嘅嘢其實都一樣嘅，就係 H 佢要揼一粒出嚟 ，OK？靠呢個，然後 chlorine 咧佢都要揼一粒出嚟，因為佢哋需要一粒就要揼一粒啊嘛，咁跟住咪將佢個粒 share 咗呢度咯，咁大家就共享咗呢個位咯。咁其實已經畫完㗎啦，呢個咁嘅 diagram 非常之簡單嘅啫。咁然後就第四部分就係我哋學嗰個 molecular formula 啦，就係咁我寫翻出嚟咪將個 simple 黐翻埋一齊啊嘛，叫 HCl 咯。咁你喺 Form 2有時候學嗰個 acid 嘅時候咧，hydrochloric acid，咁其實嗰個就係就係咁樣，成嚿嘢就係咁樣嚟嘅啫 ，hydrochloric acid， 咁咪叫 HCl 啦。咁第五集個部分咧就係咁我想寫埋佢嘅 structural formula， 咁咪 H 依一個 bonding Cl 咯。咁數翻 number of bond pair 嘅 electrons 啦，咁例如而家我得一 pair 嘅，咁寫一咯。咁 lone pair 啦，咁我有一個 lone pair， 兩個 lone pair， 三個 lone pair， 咁就寫三咯。咁如此類推嘅啫。咁第二 carbon dioxide 又係咁啦，就係又係你carbon 一定知係 C 啦，跟住之後2,4啦。咁有時 dioxide 你未必知道咧，係即係咩嘅。咁其實 oxide 咧，你見到呢個字咧就知道係 oxygen 嚟㗎啦。咁但咧都俾咗個 hint 你嘅，即係揀兩粒啦。咁所以咧你就會知道佢需要兩粒嘅 O 咁樣啦。咁但係就算你唔知道佢有兩粒嘅 O 咧，其實你畫嘅過程裏邊咧，你自己砌出嚟咧，你都會發現要兩個 O 你先至砌到即係你想砌嘅嘢嘅。即係簡單嚟講，即係你先砌到即係一個叫做octet 嘅 compound 咁樣啦。咁就要需要你畫嘅過程裏邊咧，你要自己嘗試好多咧，你就會知道邊啲得邊啲唔得㗎啦。咁好多時候咧，都未必會俾埋佢有幾多粒嚟嘅，有時候可能就要你自己即係嘗試下嘅。咁但係咁俾埋你有幾多粒，咁當然最好啦。咁你都要識得砌咯，即係例如好似呢個例子咁樣。咁我當 oxygen 咁樣，咁我唔會咁樣砌咯。咁原因啫，就係因為佢咁樣係永遠都唔會 octet 到嘅。OK，咁跟住咧，最後就會係咁樣砌啦。咁你就話點解要咁啊？咁我先試咗個唔得嗰個位先啦。嗱，我學過啦，即係例如 carbon 咧就係有4粒啊嘛。咁即係佢需要揼4粒出嚟啦，係咪？咁跟住我當唔通我而家 carbon 我要揼4粒出嚟。OK 咁樣，咁 oxygen 咧我就要攞兩粒嘛，咁我揼兩粒啦。我當呢個 oxygen 我揼呢一粒喺呢邊，我揼一粒喺呢邊。咁另一個 oxygen 咧，我又揼一啲嘅佢嘅自己喺呢度。OK，咁你發現咧好奇怪嘅，最後 oxygen 本身係有6粒啦，咁1、2、3、4、5、6啦。咁呢邊嘅 oxygen 咧就1、2、3、4、5、6。OK，咁你發現數下啦，嗱呢一邊我當 carbon 先啦，話而家1、2、3、4、5粒嘅啫，最外層。呢個 oxygen 中間嗰個1、2、3、4、5、6、7、8、9、10、11、12，哇12粒爆晒煲。呢邊咧就得1、2、3、4、5、6、7、8，喂1、2、3、4、5、6、7，得
唔係喎，數下先，1、2、3、4、5、6、7，7粒。咁跟住你發現咧，全部都係唔 octet 嘅，咁其實根本冇可能發生啦。咁但係你咁樣又唔同喎。你發現而家呢個畫法咧，就係我 carbon 我要抌4粒出去，咁我就有兩邊啦，咁我咪兩邊都各自 share 2粒出嚟先咯。咁我都係抌4粒啊。咁然後 oxygen 呢一邊咧就要攞2粒出去，咁咪抌2粒喺度，抌2粒喺度。咁你發現最後咧就 octet 啦，1、2、3、4、5、6、7、8，呢度又係1、2、3、4、5、6、7、8，呢度係1、2、3、4、5、6、7、8，咁全部都 OK 嘅，咁就會最後會咁畫咯。咁嗰個 molecular formula 咧就係寫，即係就唔會叫做咧OCO 咁嘅，咁呢個咧就係又係錯嘅，得唔得？咁我哋要寫 CO2。咁講晒呢一 part 去啦，後面咧我會講下點解會係即係咁樣寫啦，即係有一啲 rules 嘅，或者叫 general 嘅 rules 嘅。咁跟住 structure 咧就因為佢而家係 double bond 嚟㗎嘛，咁所以就咁樣畫咯。咁然後數翻佢啦，又係 number of electrons lone pair 咧就1、2、3、4咁4個，咁如此類推啦。咁呢度就有2粒喺度，有2 pair 喺度，咁所以就4 pair。咁越嚟越清楚發生咩事啦。咁當呢一度啦，即係又係有個名叫做 tetrachloromethane 咁樣。咁放心咧，睇呢個名咧一定唔知啊。你到而家呢個階段一定唔知道即係發生咩事㗎啦，即係入邊有啲乜嘢嘅 element 咁樣。咁但係我都會講解下你 tetra 咧呢個字咧，即係解4個咁解嘅。OK， 同啱啱上面呢個帶咧，即係解2個咁解。OK。咁跟住 tetrachloral 即係4個 Cl 咯。chloral 呢個你好熟悉啦 chlorine 啦，好似4個 Cl 咁樣。咁 methane 呢個咧就冇可能知道㗎啦。咁我所以講解俾你聽就係、其實佢係即係 carbon 嚟嘅，即係 methane 本身咧係一個叫做 CH4 嘅嘢嚟嘅。methane 呢個嘢其實係 CH4 嚟嘅。咁但係而家咧佢就冇晒啲 H， 全部都變晒做 chloral 咁解嘅啫，即係所以咧就變咗做即係 CO 咁啦。咁呢個咧 extra 嘢啦，我唔講太多啦。咁總之而家我俾你嘅 element 就係我有 carbon， 我有 chlorine。如果我唔俾呢啲你都識得砌到係咁樣咧，咁你就真係好熟悉啦。咁依家我俾埋你啦，係有4個啦，係嘛？咁其實你發現其實都好合理咁，4個因為佢每個要1粒，咁然後 carbon 咧就係、我需要4粒出去，我又 share 4粒，咁我咪 carbon 先 share 咗出去先啦，1、2、3、4 share 咗。咁然後chlorine 咧就我 share 1粒出去，咁 share 喺呢度咯。咁你發現最後大家就會有一個 deal 啦，即係例如你又 share 1粒俾我，我又 share 1粒俾你。咁咪 OK 咯，咁我哋各自咪學，咁呢個 chlorine 嚟講咪變成 octet 咯。咁其實你有時唔需要諗太多嘅嘢，你淨係需要知道我 share 幾多出去，而你又 share 幾多出去，但咁其實大家就會即係個交易就會好凸凸冚㗎啦。OK， 咁分別 carbon 就同4個 chlorine 做呢個交易啦，咁就就係咁咯。咁呢個要提嘅嘢咧就係呢個 carbon 呢個嘢。咁你可以想象下 carbon 佢 share 4粒出去啦。咁其實佢咧就好似好多爪咁嘅。OK， 我將個爪咧褪開做4個方向，咁就同4個咧各自係 share 1粒嘅 element 做一個交易。咁你做下咧，你就會發現好舒服嘅成件事。總之就係你要令到成件事好凸凸冚咧，最後你發現好有嗰種好舒服、好治療嘅感覺嘅。咁樣做 cam 咧，做下會係咁嘅。咁就係咁啦。咁我要提嘅嘢咩咧？就係個 carbon 咧，就喺個 middle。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嗰啲你凡係想 share 好多電子出去嘅嗰啲，即係你需要好多，你又 share 好多出去嘅嗰啲 element 咧，都會擺喺中間嘅。OK， 咁就係咁啦。咁嗰個 formula 就係 CCl4 啦，寫咁就係咯。跟住到 water 啦，咁 water 你就咁睇咧，就亦都唔知 element 啦。咁但係你就要有啲嘢你要記咗佢啦。即係 water 係有 H 有 O， 咁其實我哋平時就叫 H2O 啊嘛。
就係咁啦。咁 oxygen 因為佢係二路 ，OK， 咁會 share 兩粒出去。咁今次咧 oxygen 咧就佢就唔係一次過喺呢度 share 晒佢啦，咁佢就 share 一邊 share 一邊，咁然後 hydrogen 就 share 佢自己一粒，咁咧就會即係各自都變成咗呢個就 octet， 呢個就 duplet 咁啦。咁你見我畫法咧就係咁樣畫嘅，即係將兩個嘅hydrogen 咧就擺喺個角落頭㗎嘛。咁然後我就將啲 lone pair 咧就咁樣即係 group 埋一齊喺呢個位啦。好，咁你話我咁畫得唔得咧？咁樣現階段咧，其實你咁畫都 OK， 即係 concept 都 OK。咁但係去到即係高中嘅時候咧，就要咁畫翻啦。咁到時就先要再解釋點解會係咁畫啦。咁嗰個formula就叫 H2O 啦。係啦，咁就自己 practice 晒所有嘢佢啦。咁呢個咧就唔講太多啦，即係都係咁樣做嘅啫。係，即係呢個都係啦。咁嘅呢份 notes 咧，咁其實就已經全部都擺晒落去個 Google Classroom。咁到時你自己嘗試下，睇下自己畫唔畫到出嚟咯。